鹹菜豬雜湯同埋芋頭飯。南乳炸豬肉啊，應該係啊。呢個發記嘅叉燒同埋燒肉啊嚇。唐記嘅海南茶係啊，4.9啦。bibimbap 14.9，餃子細嘅6.9半啦。呢度係啊19蚊哦，幾容肉啊，什麼？番茄蜜絲蝦嘛，咖喱麵11.9半。那這個啦，在那個炸雞係8.9錢啊。呢個王子嘅雞絲河粉啊，10.9半啦。連登個 B 啊以前 ICC 嘅黑鯊魚海南咖喱麵15.9，盡晒都送8 7.9錢。哇！呢個好大條啊！ayam mau 都3.66.9錢啦，ayam goreng bawang 都係6.9錢嘅。咁樣3.9半啊 ，OK 啦。公超呢個ayam penyet 9.9錢呢度，齋雜飯啊，哇，好多樣啊！早晨，依家10點鐘，我哋嚟到呢度 Sungai Wang Plaza， 哇，係1977年喎。我就去呢 shopping mall。哦。我有食啊，接近50年咯。我哋今日要嚟Sungai Wang 嘅 food court。係嘛，Sungai Wang。入口呢度係咪？跟住右邊呢度咧，可以搭 lift 上去4樓嘅喎。哦，真係變晒樣喎！我哋都有成十幾年冇嚟啊！以前啱好我嚟呢度做衫做褲嘅時好黃嗰時，係咯，嗰時嗰啲 carrot cut 褲啊，嚇開好黃啊，開到晚頭12點鐘嘅嗰年。呢個 lift 可以去4樓 One Food Court 睇到嘛？4樓。喺好舒服睇到冇？黃福灣啊！冇冷氣嘅。佢咧裝修過嘅呢最近我睇到。影到好靚曬，好係啊。後生人。冇冷氣嘅咩嚇？做乜咁焗嘅？我以為整咗冷氣。哦，連燈都喺度開咗啦 ，ICC 嗰個連燈。係啦，哇，好大啊喂！香港成30幾間咧。哦，做乜唔整冷氣啊？呢個連燈 coffee 啦，雅煲 coffee。哦，呢個係nasi kandar。我以為呢度係 non halal 嘅喎。呢有味呢？哦，有摻埋一齊啊！都未好啊！有啲都未開啊！呢個油條都有開。I Love You 係 shopping mall 好多都有㗎啦而家係嚇。有啲冇，仲未開係嘛？Thai food 啊，點心啊，係俾你洗手嘅地方咁樣。呢度係 Malay 嘅咯，哈拉嘅咯，係啦。呢個係ayam penyet。ayam penyet。有芋頭飯啊！東風芋頭飯。呢度有食齋啊！齋雜飯啊！哇，好多樣啊！有bibimbap。Korean 啊。bibimbap 呢度。中國燕遮麵。燒臘啊！呢嚿
有啲舊嘅，有啲新嘅啦。誒點？哇！呢、個咁多種麵，哇！裏邊好多種麵啊，豬扒飯啊，麵啊。哦，呢、個唐記啊，唐記 coffee 啊。好多間啊嘛，唐記係啦。我呢個順德啦，雜飯好耐㗎。睇下順德。雜飯。哦，兩檔雜飯啊！家落係好耐。大家樂呢間叫強記燒臘。睇下。雜飯。呢個咩啊？板麵啊？板麵、北骨嗲、貴妃雞、玻璃叉燒喎。掛出嚟嘅，係咪？哇！有冇咁靚啊？哇！發記喎，邊度啊？發記？百記啊！邊度㗎？發記？三巴嗰個咯，係啊，呢個叫三巴個60.38。普都 Plaza 嗰度係嘛？呢度有幾個檔口，板麵豬肉飯。Thai food 茶粿條，我哋飲下唐記 coffee 啦嚇。OK，thank you。唐記嘅海南茶係啊，4溝9啦，個別嗰個真係4溝2凍嘅。OK 啦，夠舊夠香啦。唐記嘅咖啡係 OK 嘅。東風芋頭飯，我哋食嗰個啦，芋頭飯鹹菜豬雜湯，12溝9。佢仲有好多種㗎嚇，咩生滾豬肉啊、苦瓜麵啊，話有硬番茄啊，乾撈麵啊，仲有胡椒豬肚湯添啊！我食呢個豬雜先。12溝9啊！呢、個鹹菜豬雜湯同埋芋頭飯，又有豬油渣啦，好多豬油渣。芋頭係啦。提煲㗎啦。炸葱、生葱啦。芋頭幾多啊？幾香下嘅。咁炸葱啦，都有個鹹香蝦米味啦。跟住豬油渣好多，豬油渣又話脆口啊，有嗰個唔同嘅口感啊。不過佢嘅粉咧比較濕啲啊。啲係咪啱啱煲好？啱煲好啦，因為我哋早嚟啊我哋頭一個應該係。我覺得冇咁濕咧，比佢乾啲咧就唔錯嘅呢個芋頭飯啊。鹹菜豬雜湯，鹹菜同埋鹹菜啊。有豆腐。豆腐、豬肉丸。豬潤啊。三層肉啊。豬花腩啊，花腩肉。見到好有。你知道嗰薄薄好似打邊爐嗰啲。鹹菜湯。好重啊，胡椒味，大酸啊係酸鹹水。都有鹹水梅嗰種味道啦。湯底唔夠啊。夠啊。豬肉嗰種甜味。個豬骨啊，或者咩牛唔夠。
又或者可能因為佢嘅胡椒粉太多咗啦嚇。豬肉新鮮啦嚇。嘅豬肉爽口啊嚇。OK 啦，呢個我覺得佢價錢花田通道啊，係啊市區啊，市中心啊，呢邊間比我想象中好啊！食晒呢度有兩間雜飯啊，一個係順德，旁邊呢個咧係大家樂。我哋先揀啲順德嘅先。南乳炸豬肉啊，應該係啊。睇下佢嘅南乳豬肉，隔離都有啊，睇到。咁啊，多嗰間多喺度。呢個係魚嚟啊，雞啊，試下呢個雞㗎啦，麥片雞啊，好似。咕嚕肉，呢個豬頭皮嚟㗎，就係佢一個爐㗎啦嚇。17溝。依家我哋攞大家樂嘅。南乳豬肉，哦。即係咕嚕肉。啊，咕嚕肉。用呢個豬頭皮，我哋比較啦嚇。炸雞好嘛？好似好靚咁喎嘅炸雞。13，我哋攞咗兩間嘅呢個經濟飯嚟試下啦。呢個係順德嘅17溝，呢個係大家樂嘅13溝。可能呢個份量會多啲啦嚇，不過價錢都爭幾遠下嘅喎。我哋攞幾乎一樣嘅嘢啦嚇，都係有咕嚕肉啦嚇，咕嚕肉，跟住炸南乳炸肉啊，南乳炸肉，跟住呢個係佢嘅爐㗎，啲豬頭皮咁樣嘅，呢個都係有。跟住呢個係有一個好似麥片雞咁樣嘅，呢度就冇啦，我哋就揀咗佢嘅呢個好似咖喱熱炸雞咁樣啦嚇，順德嘅四容餸啦嚇，呢個係17溝嘅炸肉。鹹香，好似有南乳味啊，肉係爽口嘅。豬頭皮啊，好鹹。豬頭皮已經係好腍嗰種冇乜爽口。咕嚕肉啊，甜酸啦嚇。啲麥片雞啊，炸到脆，麥片香味咁樣啦嚇。呢個係大家樂嘅，都係4容餸啦嚇。呢個係13溝炸肉，呢個南乳炸肉大家樂嘅靚啲，佢嘅味道南乳味香啲，比較入味啲啊！佢嗰啲調味啊，南乳多啲嘅。係咯，佢靠到咗3D，豬頭皮，味道啱好啊！佢唔會太過鹹，仲有成嗰個爐嘅嗰種香味啦嚇，跟住佢嘅嗰個豬頭皮就係爽口嗰種嘅，冇睇到咕嚕豬肉啊，係咕嚕雞肉啊。咕嚕肉就話順德嘅靚啲啦，佢嘅味道比較，佢嗰啲番茄味比較重啲。呢個比較淡啲。炸雞丁啊，有加埋咖喱葉嘅，多少少嗰種你食那些兩乜嗌飲兩包嗰種味道啊嚇。OK 嘅都唔錯，鹹香少少啊嚇。兩溝我覺得個味道咧係我比較會偏向呢個大家樂啊。不過咁多樣餸好艱難比較啊嚇。大概嚟講。大家樂嘅味道比較呢幾樣裏邊，大家樂係靚啲啊，係啊。佢食呢個啦，玻璃叉燒燒肉，佢係富都嗰間發記開嘅，叉燒燒肉都係120蚊1 K 咯。呢個發記嘅叉燒同埋燒肉啊嚇，呢個係燒肉，呢度係12蚊啦，100 gram。脆咗啊！皮唔脆，味道係多少香粉味啦，不過有啲乾咯，我覺得，佢唔係嗰種做絲嘅。係啊，脆唔脆話啱啱嚟嘅變3包。叉燒12蚊啦嚇，呢度100 gram。叉燒嘅條味 OK 嘅，偏甜嗰種啊，蜜汁嗰種啊嚇。不過對 texture 真係太過腍，幾乎係入口即化嗰種啦嚇。所以焦糖化最多啲。好多叉燒咧，佢係入口即化，不過咧佢嘅出邊咧都係有脆感嘅，呢個係冇嗰種脆感啦嚇。好啦 ，for me 係just average 啊，食晒。得啦。Lady Chicken Rice 啊，呢個又係一個叉燒燒肉啊，我哋試下啦。
燒雞、芝麻雞、叉燒燒肉。啊，呢、個叉燒燒肉16蚊，哇！佢個叉燒好瘦喎、叉燒。多少焦糖塊喺出邊啦。我食到佢出邊嘅調味係 O K 嘅，不過佢冇點樣入味，跟住因為佢嘅條太瘦係咪？都啊，個口感啊冇咁靚啦。頭先嗰個太腍，呢、個又太過硬咁樣咯。燒肉，皮凍脆，肉嘅都算係juicy嘅，係啊，燒肉 O K，冇話好特別啦，不過都話好過頭先嗰間佛記。食晒。佢呢個有一個檳城叉粿條啊，有鴨蛋喎，細嘅11蚊啊。個切本嘢。絲蝦叉粿條，鴨蛋嘅細嘅11溝，蝦啦，有大蝦有細蝦啦。鴨蛋啦，芽菜啦，啊，芽菜又好多啊，冇韭菜啊，有蝦，係啊，啱啦係啊，有臘腸啊。腸啦嚇，呢個薄薄嘅啦。呢個炒粿條係放咗炒㗎，試下。啊，唔夠鑊氣。我睇到佢咧有擠豬油渣嗰啲嚟炒嘅，辣生烤嗰個味道冇出到嚟啦嚇。啊，不過佢鴨蛋就講真係幾香下咧，鴨蛋啊。佢嘅 plus point 係佢嘅芽菜咧係好肥嗰種㗎嚇。蝦係新鮮嘅蝦啦，食晒。佢嘅材料除咗冇韭菜咧 actually 乜都幾足下嘅，係啦。不過嗰個炒嘅功夫真係未夠啊，冇嗰個鑊氣啊。我睇佢炒我就知道冇嗰種嗰啲煙火嗰種 effect 啊。暗力，炒佢肯快係嗰啲暗力啊。係啦，係咯，就話冇咩特別啦呢個。我哋依家食呢個 Thank you so lunch bibimbap。哇！我係試炒嘅喎。bibimbap。呢個 bibimbap，我食呢個 stone 㗎啦，14溝9雞嘅 bibimbap 14溝9，呢個劍豬呢個辣椒醬啊，呢個雞肉嘅蛋，呢個雞肉粒啦，係有啲冬菇仔啦，係有啲黃花啦，有啲菜啦，係啦菜啊，菜啦，同埋一啲紅蘿蔔窿啦，係白蘿蔔啊，有猜爛氣啦。加佢嘅高豬踭落去我個辣椒醬。所以呢個就冇咩飯焦啦，講真嚇。偏濕嗰種，跟住咧佢個豬踭嘅味唔錯啦。有嗰個豆醬味啊，唔會話好辣啊，多少話麻油嘅味道啊，香蛋味啦，因為個蛋搞落去啊。跟住嗰啲菜係好 crunchy 啦，冇嗰個窿底啊，有多少係好食啲啦。不過 OK 啦個味道，有多一個選擇啦，係有烤嫩夫喺度。食晒呢個中國川味燕姐咧，佢都有雜飯嘅喎。你煮的是煨飯菜還是？還有煎餃給我一份小的嚇，呢個好似成個扣肉咁樣嘅。牛肉窿嘅，腐竹同埋豬肉咯。咧佢有個 cinnamon stick 嘅，好似嗰啲炸肉咁樣嘅。誒豬肉為主啊！有辣子雞。呢幾樣係中國燕姐噶啦。呢個幾樣餸咧係19蚊嘅。呢個餃子咧係細嘅6溝半，餃子細嘅6溝半啦。係撐啲係醋嚟㗎嘛。
佢裏邊咧又係肉豬肉碎啊、葱啊、蠔油調味咁樣啦。擠咗嗰個食嗰個醬係粗味嘅就酸酸地咁樣啦。簡單嘅味道啊！呢度係19蚊哦，幾容肉啊，什麼啊？呢個係虎皮炆豬肉啊，腐竹豬肉啊，腐竹嘅，有紅紅地咁樣嘅。呢度有3樣咯，就係三樣，一個係呢個好似成個扣肉咁樣嘅，扣肉窿嘅豆醬咁樣嚟啲咯，豆醬扣肉啊，係啊。應該唔知咩菜嚟。咁呢個係好似炸豬肉咁樣啊，炸豬肉啦，跟住嗰個係辣子雞啦，辣子雞啦，係辣子雞，鹹香花椒辣椒乾嘅味道啊！都有仲有話咖喱葉啊嚇，亦都好入味啦嚇。不過個雞肉就係雞胸嚟嘅，跟住呢個炸豬肉，我哋都好似本地嗰啲 KFC 嗰種香料喎，唔係係咩？因為炸到鹹香咁樣啦，出邊脆脆地咁樣啊，好似扣肉咁樣嘅。哦，菜啊，梅菜扣肉，佢呢個扣肉咧唔夠頂多嗬，佢呢個有炸過嘅。有嗰個梅菜啊，同埋豆醬咁樣啦。咁梅菜咧就唔會話太過鹹啦。而梅菜咧腐竹嘅同埋呢個豬肉，佢係好似我哋嘅滷豬肉，不過加咗辣椒咁樣，多少辣椒油咁樣啦。呢個幾唔錯啦，食晒。呢個燕姐佢仲有好多嗰啲中國嘅嗰啲四川燒嘅麵啊嗰啲啦，我哋有冇食啊？呢幾樣係 OK 噶啦嚇，係啦。佢有呢個雜飯嘅就如果你食成咗本地雜飯，你就試下佢嘅雜飯呢幾樣餸咯，中國風味嘅雜飯啦嚇。跟住佢哋食呢間姊妹咖喱麵啊，好多種麵啊，招牌係咖喱麵同埋雞絲河粉。翻先搣試蝦嘛〜好大粒喎試蝦！我哋嗌咗雞絲河粉同埋咖喱麵嚟食啦。雞絲河粉11扣，蝦大隻啊！講辣蝦啦，炸葱、雞絲雞絲啦嚇，韭菜啦，係啊，河粉啦嚇，好甜啊！太過甜，唔知係可能加咗冰糖喎。太多個頭嘅冰糖。我覺得佢嘅裏邊，佢嘅湯裏邊都有嗰種蝦嗰種鮮味啦嚇，薄粉滑啦嚇，蝦新鮮嘅蝦，咖喱麵11扣半，好大隻嘅豉蝦冇，佢豉蝦係新鮮搣嘅，豆角啦，豆角啦，雞絲啦，豆腐啦，米粉麵，係有芽菜啦，啲芽菜係，咖喱麵就唔錯。佢個湯都係鮮甜啦，不過香料咧係都係好笨精嗰種好刺激個喉嚨嘅，不過唔錯個香料 ，Chinese style 嗰種啦，豉蝦，豉蝦好新鮮啦，食晒咖喱麵唔錯，可以試下。雞絲河粉太過甜，太過甜啊，係咯。呢個煉丹 coffee 佢裏邊咧有兩個檔口㗎。一個係呢個70年邦哥海南咖喱麵，黑鯊魚肉粉，海南咖喱啊，呢個，手工麵，辣心啦，呢佢有揀唔同嘅麵，八間線麵，仲有呢個係頭先冇睇到王子雞絲河粉。王子好多個別店都有㗎啦，佢整得唔錯嘅，10扣半啦雞絲河粉。嚟嗌多2樣嘢嚟食啦，王子嘅雞絲河粉，呢個海南咖喱麵黑鯊魚嘅，呢個係王子嘅雞絲河粉啦，10扣半啦。炒葱咧，炸葱係煎蝦有辣蝦雞絲啦，又有韭菜，係啦，韭菜啦嚇。我哋攞嚟同嗰個姊妹嘅比較下。呢個好過頭先嗰間姊妹嘅，佢有嗰種蝦殼嘅甜味啦，鮮甜啊，跟住佢又唔會太過甜啊，冇嗰種artificial嘅甜味啦嚇。佢嘅蝦係㗎，嗰種雪房蝦嚟㗎啦，係個蝦爭啲啊！如果係新鮮嘅蝦就靚啦嚇。黑鯊魚海南咖喱麵15扣，mint 啦，又有羊角豆啦，OK 呢個係鯊魚肉啦，
係講黑手魚啊，你講手工麵啦，呢個係。啊，係一手工麵。誒，佢好似咖喱麵加埋凍飲嗰種味道啊！佢係有少少酸呢，好似阿山咁。係咯，有嗰種香茅味，又帶酸咁樣啦嚇，quite interesting。黑鯊魚，魚好新鮮啊！手工麵，係咯，英銀嗰種啦嚇，食晒連登 coffee 啊嚇，以前 ICC 嘅 coffee 同埋參都係5扣半啦。OK 都係好飲啊！連登同呢個唐記呢度兩間佢哋個 B 都係有翻咁上下嘅水準㗎啦嚇。係啦。依家12點幾就lunch break 咧就好多人喺度啊。跟住佢食呢個夏米利亞nasi kandar。試過bawang咯。Bawang oke mau. 呢個最好賣㗎啦，呢個ayam goreng bawang。Satu keping berapa ya? 6 ringgit。 Yes. 我大嚿啊佢， Ini Ayam panas 佢係 ada. quarter 一嚿啊， Rumah 係啦 kayak gitu. 嚇。 Ini apa? Ayam madu lah bos. ayam madu啊， Madu means dia rasa manis, masam semua. 呢個試下啦。 Potong juga makan. 哦魚，呢個 Nah, mah. Kayak chicken, ini chicken. 都係雞，打咗咁邊嘅？ Kami hari ini ada. 哦 OK。OK。ayam madu sambal 6扣錢啦，ayam goreng bawang 都係6扣錢嘅，6扣錢1/4雞係 OK 啦。有呢個 ayam bawang 啊 ，OK 好食，係 Rumba Chicken 啦，佢加人 deep fry 過，跟住撈埋嗰啲大葱嗰啲炒過口到嗰啲辣椒啊，個大葱已經炒到焦糖化咗，所以帶甜嘅，所以呢個係辣中帶甜啊，大葱多少脆口咁樣嘅，好香啊呢個 ayam sambal madu。 佢而家又係炸果先，跟住可以煮嗰個三巴，佢三巴係帶甜嗰種啊。 Padahal itu kan madu. OK 嘅，佢香料都夠啊。係啦。香茅味好香嗰種啊。食晒。呢個夏米啲嘅nasi kandar，兩個都唔錯啊。呢個我哋嘅係啊，夠香嘅料好夠啊嚇。呢個 OK 嘅，可以試下嘅。喂，呢個咩啊？pisang goreng 喎，炸公椒啊。 kuning with rendang 喎，哇15扣9，叻哥，香飯咯。哦香飯，spring roll 炸公椒，食爽嗰種啊嚇，呢個係炸公椒啊，有少少龜咁樣咯。哦，nasi lemak 都有啊，誒3扣半咁大包喎。Nasi kuning ada. Bulu kuning tak ada. Oh, si nasi lemak. Nasi lemak. Nasi lemak satu, you buat sendiri punya ke itu? Oke. Satu. Lu banyak. Oh, tolong sebiji ya. Goreng pisang satu set. 3 keping kan? 5 5 keping. 公椒。呢個炸公椒5塊3扣錢啊！ 用正公椒啊！又好食喎，佢凍咗咧仲脆喎，出邊嘅脆皮咧係薄薄嘅啫，佢唔係嗰種厚厚，好似餅咁樣唔係，佢係脆跟住係鬆嗰種。必生一係好甜啊！唔知咩椒啊 ，Brangan 啊嗰啲，呢個打公椒好好食啊！我呢個nasi lemak好大包啊，3扣半。就講下粒蛋。哦，佢辣椒係嚟嘅包，哇飯好大啦！係一粒蛋啊！哦，一粒蛋啊真係。 一粒啦。花生當然仔啊，係啊。咁樣3扣半啊 ，OK 啦。椰漿唔係好多幾香下啦，跟住佢帶少少鹹鹹兩條味。啱啱係帶甜嗰種，好多大葱，甜中帶辣啦嚇。OK， 咁樣 mix 到嚟又啱啱好啊。
一個 breakfast 啊，或者 simple lunch 啊，係啊，有啲飯佢嘅飯好多，食晒。今朝嚟未開啊，依家開晒咗啦嚇。Thai food 啊，Bar and Ma 點心 bro，Bar and Ma delicious kitchen。ada nasi kerabu kah? Ada. Oh, nasi kerabu. Ikan sumbat ah? Dia ada sumbat. apa ikan ini ya? Dia keras ni ya bukan? Dia Ikan cencaru. Cencaru. Oh, Dia okay. kulit dia keras tapi Ya. dia Nah. dia lembut. satu dia. tu. Satu. Dalam ada sambal. Kau pulang ke sini sayang? Nak. Nak minum tak bos? Ada teh au ais limau tak? Dia ada. Kosong. Ais. Nak minum? Ya, ais limau kosong. Teh ais 50, teh ais 1. Hah? Teh. Satu. Oh. Limau ya? Nanti. Nasi kerabu 在呢個炸雞係8溝錢啊，呢個依家盡菜咯。睇大細。蒜巴啦嚇，呢個係7溝錢嘅。呢個 nasi kerabu 佢就有嗰個嗰啲椰絲啦，有椰絲啊、包菜啊、叉餅啊，嗰陣 nasi kerabu 嗰個碟都話嘅飯啦，跟住啊呢個炸雞，nasi kerabu。三包咧就唔會好辣嘅，撈埋嗰個椰絲咧，哇好香啊！OK 唔錯，炸雞。潤巴不過我覺得佢冇乜入味啊，個雞裏邊啦嚇，係啊，潤巴味唔夠 strong for me，係啊。盡炸都送8 7溝錢，哇呢個好大條啊，不過我睇到好似好辣咁樣啊。哇！好多陣巴真係。哇！裏邊真係有椰絲嘅好似。係啦係咯。哇！呢係佢簡單 style 講佢哋簡單人。簡單啊！呢個盡炸咯。呢個佢三班唔會好辣。係咯，我以為好辣。香料夠啊！有一個椰絲特別香啊！有啲椰絲好似炒過咁樣啊。OK 啊，呢個唔錯嘅。食晒。跟住我食呢個亞欣餅嘅，好大間哦。間呢個亞欣餅嘅9溝錢呢度，佢咧係炸雞跟住攞嚟打磨，即係撳俾佢扁啦嚇，係啦，跟住襯佢嘅散包食啦，襯嘅散包食，佢仲有呢啲電啤啊、豆腐啊、少少菜咁樣啦，係白飯嚟㗎啦，試下。炸雞係嗰啲潤巴係好似差唔多 KFC 嗰種啦嚇，係咧佢炸到比較乾嘅，不過佢好食嘅散巴，偏鹹嘅鹹辣，佢嘅散巴有嗰種窿窿地咁嘅味道嘅，咁啊窿買蛋啊！可能佢哋攞個布拉珍攞嚟煨過啊，叫嚟蒸啊，都佢有一種窿窿地嗰種香味啦嚇，係人喺個散巴嗰度特別啦，係咯，其他嘅個雞係普通飯係白飯嚟嘅，係咯。食晒。依家就嚟2點啦，喂，我哋食完啦，今日食好多間啊，一定超過10間啦嚇。又好似好 international lunch 咁啊！係啦，呢度咧除咗 Chinese food 咧，都有local Malay food 啦，又有韓國餐啦，又有中國餐啦，又有泰國餐。泰國餐我哋冇食啦嚇，係啦，仲有話冰嘅都算係印尼餐啦，算啦，係啦。格蘭丹係有好多地方嘅美食啦，我覺得 OK 嘅。先講個環境啊，個環境係佢係裝修過乾淨好光啦嚇，不過就都係有少少焗啦，for us 啊。係焗啊，係 ventilation 嘅。ventilation 唔夠啦，通風可以做好啲啦，係啦。所以話價錢方面，我覺得食嘢什麼都係好似BJ KL 嗰啲個別店嘅價錢，for 布基便當係算係好抵食嗰種啦，我覺得嚇。definitely 平過其他布基便當 shopping mall 嗰啲啦。呢度咧 lunch time 咧係好多working crowd 嘅，不過佢啲 office 嘅人好多嚟呢度食啦嚇，呢度附近嘅。佢 morning 好似有啲係8點幾就開㗎啦，有啲又比較遲開啲，係啦。因為嚟係11點鐘嚟嘅。11點鐘嚟嘅 before，因為 office 通常係12點咁樣嚟就好逼㗎。不過呢度咧，我聽講係開到7點鐘嘅就冇人㗎啦，所以你冇嚟食店，除非你早嚟食店啦，otherwise 7點之後就好似好多閂咗嘅。我哋嚟係真係懷舊啦，我哋好耐以前。係啦，至少10年冇嚟呢度咗啦嚇。跟住如果你嚟嘅話咧，你坐 train 嚟咧就停喺嗰個
落單前面個 MRT station 啦，MRT Pavilion Bukit Bintang station 啦，停喺嗰度行過嚟啦嚇。啊，monorail 都得。Monorail 都係啦嚇，所以我哋停喺落單嗰度，即係喺落單旁邊就揾呢個宋亞灣係啦。係咁先啦，所以依家我哋就翻屋企啦嚇，係啦，OK 啦，拜拜。